今日咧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個 vlog 嚟嘅，係一個純分享嚟大陸旅遊嘅時候咧必定要裝嘅軟件。咁點解要分享呢？因為一路以嚟呢，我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啊、馬來西亞嘅朋友啊，咁佢都會問我：喂，我哋嚟旅行嘅時候有啲咩軟件要裝㗎？咁因為嚟緊暑假啊或者聖誕節啊咁樣，佢都好想嚟中國玩嘅。其實你要裝啲咩軟件先至方便到你去旅行呢？咁樣嗱，咁有兩個軟件呢，就必定要裝嘅，一個呢，就係支付寶。另一個咧就係微信嗱，咁你知道而家喺內地嘅電子支付好蓬勃噶嘛？基本上你出到去食飯啊、睇戲啊、買嘢啊，都用電子支付嘅。咁啊，有啲人就會問啦：哇，咁人民幣收唔收啊？咁我唱啲人民幣嚟中國玩得唔得呢？嗱，咁係得嘅。人民幣咧係國家發行嘅法定貨幣嚟嘅。咁當然喺中國裏邊梗係可以用啦。如果你用嘅時候咧，佢係需要找換俾你嘅。咁呢個你係用咧，人民幣係冇問題嘅。只不過咧，而家因為用電子支付太方便啦，咁啊有時咧可能佢未必有足夠嘅散紙嚟找俾你嘅，你需要等下或者佢走去唱俾你啦。咁所以咧，你嚟旅遊嘅體驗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慢咗少少嘅。咁電子支付咧，咁啊主要係用支付寶同埋微信啦。咁兩個軟件咧，在於我嘅用嘅經驗嚟講咧，係有唔同用法嘅。支付寶咧，其實最簡單嘅功能就係支付啦。咁佢仲可以用嚟搭車嘅。嗱，你可以揀去出行啦，佢會彈一個地鐵嘅二維碼出嚟嘅。咁佢上面有得揀你地鐵啦，或者係巴士啦、公交啦咁樣，咁都可以有個二維碼出嚟。咁你着咗二維碼之後咧，你就喺閘裏邊嘟一下。嘟完之後佢就開閘啦，你就入得啦，咁係好方便。咁你唔需要另外再去買一個地鐵卡啊，唔需要買巴士卡啊，唔需要唱定啲散紙嚟搭巴士啊。咁啊，所有你攞部手機喺支付寶裏邊咧已經搞掂晒㗎啦。嗱，咁另外咧微信咧，佢除咗係一個通訊軟件之外咧，都係可以俾錢同埋收錢嘅，係啦。咁亦都係掃個碼啦，或者俾個碼人哋掃一下。咁跟住仲有啲咩用途咧？最好嘅用途咧就係佢有個公眾號。咁你成日都會聽到有啲公司或者係啲旅遊景點或者去揾我公眾號啦咁樣，咁點樣揾呢？其實就喺微信裏邊，咁你去到公眾號咧上面有得搜尋嘅，咁你打返你想揾嘅地方。假設譬如我想去上海博物館咁樣，你就揾上海博物館啦。咁跟住佢就會有個公眾號出嚟嘅。你入去公眾號裏邊做啲乜嘢嘅呢？因為其實咧你有啲博物館啦，有啲地方啦，咁其實佢需要入場券嘅，咁有時有收錢，有時又唔需要收錢嘅，咁但係你都要攞飛㗎嘛，係咪？咁你就喺個公眾號嗰度攞飛嘅，咁你喺公眾號裏邊攞飛啦，或者喺公眾號裏邊查嗰個博物館啊，或者係旅遊景點嘅資料啦，咁都喺個公眾號裏邊嘅。咁你喺微信裏邊入到呢個公眾號咧，咁你就可以好方便咁樣揾到你想要揾嘅資料啦。嚟旅行嘅時候，你想去邊個博物館啊，或者去邊一個景點，你都可以揾到嘅。另外一個我覺得好處就係乜嘢咧？佢就有一個小程式嘅。咁小程式用嚟做乜嘢嘅咧？就係食飯嘅時候佢掃碼點餐啊嘛。咁佢掃完碼之後咧，佢就會彈一個小程式出嚟嘅。咁你就喺裏面點餐啦、付款啦。我哋食飯咁可能我係想買啲嘢飲咁樣嘅，咁你都可以彈翻出嚟個小程式。譬如我買 Lincoln Coffee 咁樣，咁我就開個小程式，跟住見到咦哇9.9好抵喎，咁樣一杯咖啡，咁我就喺度落單，就唔使專登走過去嘅。咁啊落完單之後你咪行過去攞咯。咁其實嗰個小程式都會喺呢個微信裏邊嘅，咁我哋就覺得好方便啦。所以如果你哋嚟旅行嘅時候咧，就記得講3次好重要嘅嘢，記得要下載呢個支付寶同埋微信啦，因為呢兩個軟件咧係令到你喺大陸旅行啦、出行嘅時候咧係超級方便嘅，係啦，記得呢個係必定需要下載嘅。咁以前我哋譬如喺海外訂酒店，通常都會係喺Agoda 啦，Agoda呢個軟件度訂酒店啦，咁好方便嘅其實係。咁我哋後尾咧發現到就係一個軟件啊，呢個係純分享，我哋真係覺得好好用，我先分享出嚟嘅。絕對唔係廣告嚟嘅，佢係一個叫做華住會嘅軟件。佢係一個平台啦，咁佢旗下咧有好多唔同嘅酒店嘅，咁佢係有啲商務酒店啦，有啲好啲嘅商務酒店啦，咁有啲靚啲嘅酒店啦，咁樣你可以因應自己嘅 budget 啊、喜好去揀嘅。咁佢呢類酒店咧都係中國人自己開嘅，咁佢中國人開嘅咧，咁佢嘅服務咧都會啱翻我哋中國人嘅習慣嘅，咁所以我住咗幾間
佢旗下嘅酒店咧都住得非常滿意嘅。嗱，之前我哋去旅行啦，咁啊你見到我之前有去北京啦、天津啦、青島呢啲啦，咁其實喺北京嗰度咧，咁我哋住咗嗰間有2層嘅酒店啦，咁啊跟住有個庭院喺後邊，有個少少嘅天井咁樣啦，叫做咁啊嗰間都係華住會嗰度 book 嘅。咁佢嘅好處就係乜嘢咧？佢嘅地點咧係好多嘅，咁你可以揀你近你嘅景點啦，揀你嘅地鐵站附近啦，揀商場附近啦，咁你都好多可以選擇嘅，因為佢啲酒店通常都會喺嗰啲地方開嘅。咁我哋北京住嗰間咧就好近天壇嘅，咁啊行過去大概10分鐘到啦。咁你知北京行10分鐘已經叫好近嘅啦嚇。另外我哋喺天津住嗰間直情喺個海河嘅旁邊，咁啊行過去天津火車站都係5至8分鐘就去到啦，亦都好方便嘅。咁啊另外青島更加啦，青島直情喺條主道嗰度，咁啊喺行落嚟就去到棧橋，咁其實好方便，亦都係。咁另外有一樣嘢，我覺得點解我話中國人開嘅商務酒店好啱中國人用咧？因為佢知道我哋去旅行嘅習慣啦，跟住佢會有啲好啱我哋嘅設備嘅，係乜嘢咧？首先講佢有健身室，大部分嘅酒店我住過嗰啲啦，都有個健身室嘅。跟住另外咧就係我覺得呢個係最好嘅，就係咧有洗衣房。哇！洗衣房呢樣嘢對於旅行嚟講係簡直一流啊！咁啊，佢洗衣房咧就有2個大洗衣機啦，有啲係3個啦，跟住就有乾衣機。咁跟住咧佢就有洗衣液同埋消毒液嘅。咁啊，你可以用嘅。我覺得最好嘅就係乜嘢咧？佢係唔需要收錢嘅洗衣機。咁去過日本嘅朋友都知啦。咁有啲酒店咧，佢係有自助洗衣房啦。咁你係需要付費嘅。咁啊，佢假設譬如你洗個衫可能要300 yen，跟住買洗衣粉又要100 yen，跟住乾衣咧就100 yen，就乾10分鐘。咁一袋衫你點可以乾10分鐘？起碼乾1個鐘啦，係咪先？1個鐘都未必乾到啦。咁所以你洗一次衫可能要使1000幾 yen。咁啊喺呢個佢嘅旗下酒店裏邊咧，咁大部分嘅洗衣房係唔需要錢嘅，基本上係超級好嘅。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點解我哋中意喺華住會嗰度訂酒店咧？因為佢啲酒店裏邊都有機械人送餐，住過咁多間咧都有機械人送餐，我估佢全部都有啦。咁佢有咩好處咧？嚟旅行玩完一日好攰啦，翻到酒店咁樣沖晒涼啦，咁突然間想食外賣嘅，咁食啲串燒啊、炸串啊、飲杯啤酒啊咁樣，又冇走出去買喎，咁點樣咪叫外賣翻嚟咯？咁你沖完涼啦，咁啊啲外賣送到嚟。咁跟住咧，唔通個侍應拎上嚟俾你咩？咁啊，如果你係個女士嘅話，着住套睡衣有啲尷尬噶嘛，係咪先？如果佢用機械人送餐咧，咁就方便啦。咁啊，佢個機械人一路行到嚟門口之後咧，佢就會電話響話俾你聽，啊機械人到咗門口啦。咁跟住你就開門，撳個掣攞啲嘢走，撳翻隻佢就自己走啦，就唔會見到有任何人啦。咁你着住套睡衣就唔會尷尬啦。所以我就話點解即係中國人自己開嘅商務酒店或者酒店嘅服務會係好啱我哋自己嘅需要咯。如果你覺得想再揾多啲酒店咧，亦都有一個軟件嘅，叫做攜程旅行。咁攜程咧其實係一間幾大嘅公司啦。嗱，咁佢嘅 App 裏邊咧，其實乜嘢都有嘅。你可以訂飛機票啦、訂酒店啦、訂租車啦、訂火車票啦，其實乜嘢都可以喺度訂嘅。通常我哋都會兩邊都格下價啦。咁酒店大部分都係華住會啦。咁有時出行嘅時候咧，就會訂機票啊啲都會喺攜程嗰度嘅。咁我試過喺嗰度訂機票，取消班機咁我要退款咁樣，佢一個嘅客服咧做得好好啦。咁我退款啊成嗰啲，其實佢都做得好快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嗰個服務做得唔錯嘅。咁如果你哋咧嚟大陸玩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兩個軟件咧，你可以比較下啦。跟住譬如住酒店啊，或者係出行嘅時候，你可以喺呢兩個軟件度格下價咁樣睇下都唔錯嘅。嗱，嚟旅行咧，食係好重要噶嘛。咁譬如你去到一個地方旅行，譬如你嚟上海，咁啊你點樣去揾資料去揾食咧？嗱，咁呢個軟件咧就係大眾點評。咁大眾點評咧，其實同香港嘅 OpenRice 有啲相似，都係一啲食嘅評測網站啊，有啲人留言啊，食完呢間餐廳好唔好食啊咁樣。咁但係咧，點解我覺得呢個大眾點評比較好用啲咧？因為佢除咗揾到嗰間餐廳個名之外啦，
佢有幾多分啦，跟住佢寫得好清楚佢個地址同埋你可以搭咩交通工具去嘅。咁譬如你話搭地鐵邊個出站邊個出口行幾多米，佢都有寫出嚟嘅。我覺得呢樣嘢比較貼心咯。咁另外咧，我覺得佢有個好處就係乜嘢咧？佢有個叫做團購嘅嘢嘅。咁有時會有團購啦，有啲餐廳會做團購嘅。譬如假設你用95蚊就可以買一張100蚊嘅 coupon 咁樣嘅。咁我哋最初嚟內地生活嘅時候咧，咁我哋去食完一餐飯300零蚊咁，跟住俾錢啦。咁跟住嗰個侍應就同我講：喂，你哋可以喺大眾點評度買團購喎。咁樣我初頭仲唔識嘅，跟住佢點樣整啊？跟住佢話俾你聽：嗱，呢個你撳3次買3張團票就平咗15蚊㗎啦。咁樣咁我哋梗係照買啦。咁其實咁就平咗15蚊㗎咯喎。咁其實你可以因應唔同嘅餐廳，佢有唔同嘅團購咧，去購買跟住去食咧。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幾方便你嚟旅行咧。有時呢度又慳啲錢，嗰度又試啲嘢咁樣，對於嚟旅行嘅時候都幾唔錯啊，都係。嗱，咁另外提到食嘅話咧，有2個軟件咧，你一定要裝嘅，我覺得係一個係美團，一個係餓了麼。嗱，2個軟件咧都係外賣啦、送餐啦。咁點解要 download 2個咧？因為有時佢哋會因應唔同嘅餐廳啦，咁佢哋會做一啲唔同嘅優惠嘅。咁有時我哋都會格下價。邊一個平啲咁就訂邊個，因為佢2個啲服務都係差唔多嘅。佢除咗訂餐之外，佢仲可以訂日用品啦。譬如假設你想訂支水或者想訂一啲生果咁樣，咁你都可以喺呢2個軟件度訂嘅。咁酒店點樣送咧？咁樣就係話啦，你記住咧要入清楚你嘅酒店名、酒店地址同埋咧你嗰個酒店房號咯，一定要寫清楚咯。同埋要寫翻你嘅電話號碼同埋你嘅姓乜嘢咧，咁佢就唔會送錯啦。嗱，嚟旅行嘅話咧，其實咧，你除咗坐地鐵啦、坐巴士之外咧，大部分都會坐的士嘅。咁另外咧，最常用嘅咧就係滴滴嘅。咁滴滴即係我哋平時喺出邊外國用嘅 Uber 啦咁樣，咁啊 call 車嘅平台嚟。咁亦都有好多間嘅。咁我哋自己用開咧就用滴滴嘅。你入到去裏邊入咗你嘅地方啦，跟住佢有你定位啦，咁就你要撳 call 車。其實佢有好多款唔同嘅車俾你揀嘅。咁你因應自己想坐邊種嘅車啦。咁啊同埋價錢咯。嗱，坐滴滴咧同坐 Uber 差唔多嘅，佢喺譬如同一個距離、同一個地點，咁啊如果佢因為繁忙時間或者係唔非繁忙時間咧，佢價錢又會有唔同嘅。咁到時你訂嘅時候咧，就要自己留意翻啦，你就唔好話喂，琴日都係坐呢個距離啦，我咁點解平咁多咧？咁因為你可能你放工嘅時間啦，冇車，咁所以佢嗰個價錢就會有啲唔同嘅。假設你嚟上海玩，咁你突然間你係想去蘇州或者去杭州咁樣，咁你中間坐咩嘢咧？咁啊〜梗係坐最偉大嘅高鐵啦，係咪先？咁啊，高鐵你點樣買飛咧？嗱，你可以去個站嗰度買飛，咁但係你冇理由嘥時去個站度買飛㗎嘛，係咪先？咁你可以咧就下載一個叫12306嘅軟件，咁呢個係中國鐵路嘅軟件嚟嘅。咁你入到去之後咧，你點樣買飛咧？咁你係可以咧用你嘅回鄉證啦、港澳通行證啦，跟住或者用居住證啦，或者用呢啲證明文件啦，咁就喺度入資料，跟住做一個實名認證。咁你實名認證咗之後咧，咁其實咧你就可以喺個軟件上面買飛㗎啦。咁啊佢買完飛之後咧，你就唔需要有一張紙質嘅飛嘅。咁你個手機度記住 cap 翻你嗰個車飛啦，跟住坐咩位啦、幾點班車咁樣 cap 低咗之後咧，跟住之後你就去火車站，只需要帶你嘅證件啫。入去嗰個站裏邊咧，其實你就唔需要 show俾佢睇嘅。你攞個證件，因為佢已經有晒你嘅實名認證嘅資料㗎嘛。咁你攞個證件咧，嘟部機又得。或者係人工通道又得，咁你就佢會 check 到你原來呢個證件嘅人，咁啊買咗呢班車嘅，你就可以入去啦。咁如果你入錯資料啊，咁又上唔到車喎，記住。咁同埋咧，記住就係咧，跟翻你嗰張車飛，你買咗個位，佢分配咗俾你嗰個位咧，跟翻佢坐就得噶啦。高鐵咧，佢就分3種，基本上有3種class 嘅，3種級數嘅。一個咧就係比較普遍嘅，就係2等座。2等座佢係點樣嘅咧？2等座係3個位2個位嘅，係2等座3個位2個位嘅，咁啊窄少少，但係都好舒服嘅，前面就好闊啦。咁另外咧就係1等座，1等座咧就再闊啲嘅，咁啊左右闊啲啦，咁啊2個位2個位嘅，係啦。咁最豪華咧就當然係商務座啦，咁啊商務座你就價錢當然係貴啲啦，咁因應你嘅距離嘅價錢啊，咁啊當然就最舒服啦，可以躺平，係啦。咁啊，所以你訂飛嘅時候咧，就可以因應唔同嘅座位咁嘅價錢去揀咯。嗱，咁另外咧就係咧，譬如你去玩嘅時候咧，有時啲距離又唔長唔短，你冇理由10分鐘你走去 call 架滴滴噶嘛，係咪先？咁啊，有咩交通工具咧？
就係共享單車啦。而家喺中國其實嘅共享單車都係好方便嘅，咁大部分你一出地鐵站，佢都有一大堆共享單車俾你揀啦，俾你坐啦，俾你租啦，咁跟住就你踩可能10分鐘去一間餐廳食嘢啊，一間鍋貼啊，一間麵館啊咁樣。咁你咧點樣租嘅咧？其實唔需要俾按金嘅。咁你手機嗱頭先我講咧就係有支付寶啦。有美團嗰啲啦，咁其實都有其他軟件嘅，咁呢兩個就最方便嘅。咁我自己有時用就係用呢個支付寶，咁你只需要嘟個碼，嘟完個碼之後咧，跟住佢就會自動解鎖，咁你就可以踩噶啦。大概佢好似係個半就踩半個鐘嘅，其實係個半踩半，咁你如此類推咧，半個鐘之後就加多個半啦。咁你嘟完之後咧，咁你點樣還法嘅咧？咁樣你唔好隨街跑，記住，因為啲共享單車咧，佢如果你隨街泊嘅話咧，佢有可能會收你嘅搬運費咁樣嘅。記住，佢會有一啲定點嘅位俾你去泊車嘅。咁但係都唔使擔心，因為定點嗰啲位都好多嘅。咁你泊低喺附近就行幾步都得㗎啦。咁你泊低之後咧，就係用翻嗰個軟件，你就還車咁撳一下，咁跟住佢就會付費啦。你自己用手機付費啦，跟住佢就會 lock 咗部車，咁就行得啦。所以共享單車喺內地出行其實幾方便嘅都係。好啦，嗱，最後分享兩個軟件。嗱，你去到任何地方，你都需要睇地圖噶嘛。嗱，咁我哋喺中國以外嘅地方咧，一般都會用 Google Map 嘅，或者 Apple 嗰個 Map 嘅。咁我自己用 Google Map 啦。記住，你翻到嚟大陸咧係用唔到 Google Map 嘅，用唔到 Google Map 嘅，千祈係你一定要預先 download 一個咧叫做高德地圖或者係百度地圖。嗱，咁呢兩個軟件咧，其實都係好清楚顯示到中國你任何一個地方嘅地圖出嚟嘅，同埋佢啲資料好齊全啦，好準確啦，咁啊都係噶。因應你個人嘅喜好，你中意用高德又得，你中意用百度又得。咁我自己就中意用高德嘅。今日就分享住咁多先。咁啊頭先分享嗰啲軟件咧，都係我自己用過，我就比較中意用嘅，或者係用得好好嘅。咁啊純分享嘅，記住係冇廣告啊嚇。咁啊如果有啲咩軟件你哋都覺得好用嘅，你都可以話我知嘅。咁啊邊啲軟件好用，或者有啲咩啱用嘅咁樣。好啦，今日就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